大家好，今日又同大家介紹啲懷舊嘅產品啦。我哋同大家介紹一種咧嘅燒腩件，就唔係度度都出嘅啦。咁點解而家會少咗咁多嘅？因為燒腩件咧就做嘅時候咧就即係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食嘅，咁有上季節性叫芋頭啊、燒腩之類咯。酒樓有啲人手問題啊，咁咧呢個成本係咪比較貴啲嘅？成本貴咧就貴到一嚿燒肉啦。因為有好多酒樓自己都做埋嘅，跟住有燒臘檔啊嘛。咁呢啲懷舊產品材料就主要就係嗰嚿燒腩喺呢度一塊芋頭夾埋嗰個皮呢，就係用饅頭皮啦。因為我哋酒樓只係得兩種皮啫嘛，一種就糖皮，糖皮就要發酵嚿粉種嘅。咁你饅頭皮咧就唔需要發酵㗎，就會用酵母同埋泡打粉就搞掂㗎啦。因為呢度有剩到咧又可以做饅頭嘅。咁捲燒臘件咧又唔需要爆㗎嘛，咁就咁捲埋嘅咧就滑面就食得，只要食嗰嚿燒腩同埋一嚿芋頭啫嘛。燒腩咧就自己整唔到啦，就喺市面買啦，好多燒肉都買翻嚟。咁芋頭咧就有買翻嚟自己切好佢。燒腩一般都揀啲格沙就得㗎啦。咩叫格沙？即係一層瘦肉一層肥肉，嗰啲比較嗰啲厚啲嘅咯。咁你有啲中意食肥㗎，就可以揀肥啲都得嘅。因為燒腩都比較貴下㗎，都一般咧都要90蚊以上一斤。咁我而家喺市面買少少，因為自己食就唔好所謂啦。啲芋頭咧都係買啲靚少少嘅，好粉嘅。咁買翻嚟之後咧就用少少南乳。加少少糖落去，咁撈埋嘅撈自己得㗎啦，即係貪口味啲啫。即係我而家做好咗喺度㗎啦，即係買比例係點樣㗎？落啲南乳撈埋嘅咋，南乳咧就千祈唔好再落嘢其他嘢咧，因為好鹹啊。本身南乳就唔需要落其他嘢㗎啦，就落啲糖落去，即係調下味就得㗎啦。啲南乳本身好香啊嘛。隻餡咧就係芋頭切好，仲嗰塊芋頭咧就要你可以煎下嘅得，可以炒一般炸下嘅得。呢啲我哋炸過嘅就比較香啲啦。搞好咗餡咧，跟住就嗰塊皮啦。一般就係低筋粉落少啲糖，落酵母同埋泡打，咁猜埋嘅就得㗎啦。2兩嘅麵粉就落1兩水，即係等於豆種嘅斤兩一樣嘅。咁猜埋嘅就得㗎啦。咁猜好咧就要糊身嘅大約20分鐘到啦。即係擺喺度，等佢嗰嚿粉休息下，等佢漲身咗少少，咁再嚟包，再嚟開皮。開就開長條嘅，就唔係好似做包咁嘅方法嘅啫，即係開一條過去捲埋嘅。咁而家我做示範做少少啦。呢包粉咧，我就喺有專門店買翻嚟，因為佢比較即係佢電腦配合度嘅。咁自己做咧就唔使㗎，就用麵粉得㗎啦。因為好多鋪頭而家專門有嗰隻饅頭粉嚟賣嘅。自己整一樣㗎啦，都唔會麻煩㗎。不過你配後有咯，買咪買咯，唔好買就用低筋粉得㗎啦。咁而家我因為做幾個咧，做示範咧就做少少粉到啦。我大約都係做3、4兩粉，做4兩粉啦。我有剩可以做饅頭嘅。1斤粉咧就大約3兩糖到。咁糖唔需要好甜㗎，因為叉燒包咧就係一斤粉4兩糖啊嘛。你一般用2兩到3兩得㗎，啲饅頭唔需要咁甜。我見到呢個粉係簡體字嘅，喺邊度買嘅？喺所有而家都賣材料啲鋪頭都有賣㗎啦。嗰啲都係大陸做嚟㗎嘛，因為香港本身係冇㗎嘛。嘅方便人哋自己做饅頭㗎嘛。1錢嘅酵母咧就大約對半錢嘅泡打啦。咁而家你4兩到都係一錢已經夠啦。加啲水落去搞掂，水都要稱啊，照計，因為如果你唔稱水咧，你就要靠估啦，即係猜到有時削，有時硬身咯。咁稱最好咯。而家我稱咗4兩粉，2兩水就已經搞掂㗎啦。即係總之係。水係一半嘅，即係粉嘅一半，咁猜埋搞掂㗎啦。咁猜埋咗之後咧，就要擺嘅20分鐘到，然後先令到開皮。如果你唔稱水咧都可以嘅，你自己靠經驗嚟睇咯。一般稱你就比較準啲啊。咁一次過落得㗎啦。一次過而家稱水就一次過得㗎啦。
而家猜勻嘅就擺喺度，得佢自己漲起身就得㗎啦。因為我而家做示範做幾個咧，就唔需要猜好多份。如果你做得多咧，最少屋企做咧都係做1斤粉到咁上下啦。因為屋企咧係冇機咧，就要去猜嘅時候要猜耐少少啦。咁我可以繼續加啲水落去。睇嗰個面猜到即係大概咁睇啊。因為有時就算你稱都要睇猜嗰個面嘅嗰個度數㗎。做呢行嘅斤兩係死㗎嘛，人哋生㗎嘛，要靠經驗嚟睇啊嘛。呢啲咧就一定要用力猜，係咁猜嘅，因為冇機器咧就要猜好長時間。因為個饅頭粉咧，饅頭片咧就最經驗最關鍵咧就係要猜皮，要猜到佢即係漲身為止咯。即係嗰嚿粉係已經有少少浮身啲咁就得啦。因為你猜嗰嚿皮係唔能夠即時蒸，一蒸就爆㗎，一定要等佢恆身。等啲麵包嘅原理啫嘛，麵包都係靠麵包恆身嘅時間係好長㗎，起碼要恆一個晚上，佢仲用水擺喺水底下度，大概咁上下嗰個程度就可以㗎啦。你都好快啫喎！因為少啊嘛，如果你多就唔得啦，多你要多都猜唔到啦。多猜唔到，一定要用部機㗎啦。而家一般一啲中型酒樓咧，一部機咧最少都要萬幾蚊以上啦，因為比較貴嘅。而家我哋屋企家庭用嗰啲最細部咧，都係5、6千蚊。以前都係冇機㗎，老師傅啲都係用人手嚟做咧，不過就做得好辛苦咯。用人手咁咪喺台面幾個人一齊咁去猜咯。如果你想個面滑啲咧，落少少豬油喺度猜都得嘅，不過一般就唔需要。即係有豬油猜到個面咧就好光滑咯。好啦，嗰條面就猜好啦，今日等佢休息20分鐘，今日就可以去開體嚟包啦。係咪擺塊濕布啊？用塊布冚住佢就好啲，即係等佢自吸啲水啊。我哋用條布冚住，等佢休息下先。做燒腩見啦，呢嚿皮已經唞夠咗啦。咁做好之後咧，陣間咧仲要唞半個鐘，仲要恆身半個鐘，等佢漲晒身咧先係能夠蒸啦。又唔係一蒸就爆，因為所有饅頭都係咁整嘅。呢個饅頭皮都唔簡單。饅頭皮唔簡單㗎，你要整得好嗰個饅頭皮啊，因為你整得唔好，呢一蒸就爆㗎。嗱，如果唞得夠身咧，嚿片咧就係軟身㗎；而家硬咧就未夠身啦。而家係摸到係軟㗎嘛。而家要開啦，開片咧就開長嘅，開長嘅就得㗎啦。一陣間就咁捲埋嘅嘛，即係成條捲埋㗎嘛。呢啲唔同叉燒包啊，叉燒包就要開圓噶嘛，呢啲要開長就得㗎，你陣間捲埋嘅嘛。如果做饅頭咧，仲要開多幾次，搭埋一齊，再要捲幾次，咁佢先唔會爆嘅。即係呢嚿可以做饅頭都得㗎啦。汁咧就冇技巧㗎，咁捲埋嘅啫，汁啊最容易㗎啦，又唔同執叉燒包，執叉燒包就要講啲技巧㗎。呢啲就咁捲埋嘅啫。皮開好啦，一塊嘅燒腩
跟住咧就一塊芋頭，咁啊捲埋佢。執嘅時候咧就要放塊布喺度啦，因為嗰對手係污糟噶嘛。咁啊，如果唔係咧就整到嗰塊皮咧就好難睇噶啦。就咁捲埋得噶啦。一塊豬肉，一塊芋頭。就咁搭埋嘅啫。就咁捲埋嘅啫，塊豬肉，一塊芋頭，咁啊搭埋佢得噶啦。一籠2嚿，因為屬於賣大點㗎，因為比較貴，嗰個燒腩比較貴。咁就搞掂啦！啊，剩翻呢嚿可以做饅頭。本身呢啲就係饅頭皮嚟㗎啦嘛。咁啊先要開幾層，先係開薄佢先。咁啊跟住要搭住佢，再開多一次。要不停咁開好多次㗎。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如果你唔怕爆啊嘛，如果唔係你蒸出嚟就爆㗎，饅頭好容易爆㗎。但係咧，呢度有人手咧要咁做㗎啦。所以我特登整翻一嚿咧，就會講講即係饅頭點樣做。即係一定壓到嗰嚿面咧，要圓滑。基本上嚿饅頭就已經做完㗎啦。可能你開多次就靚啲啦，再開多次啦。有冇話要開幾次嘅？冇，一般係捲幾次，因為人哋啲包點嗰啲有部機㗎嘛，係咁捲嘅㗎嘛。我而家用人手又唔同做法，一照就將嗰嚿粉捲到圓滑為止啫。而家可以啦，基本上得㗎啦。好啦，而家今日整好咧，就要得佢唞半個鐘，等佢漲晒身就可以蒸得啦。噴少少水度，就得佢快啲漲身咯。嗰啲唔噴都唔緊要嘅，少少夠啦。好，得佢唞半個鐘。而家開始蒸啦，等到呢個卡有氣先，大氣先，咁擺落去。大概蒸7到8分鐘到啦。好，而家蒸好啦。